歡迎大家收睇我 Kiro 嘅 channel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過一嘅信封包。咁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信封包先啦。咁根據網上面嘅資料嚟講嘅話咧，呢一個信封包咧其實係過一2023年嘅時候新出嘅一個袋款嚟嘅。佢嘅靈感來源咧就係源自於 St. Louis Tote Bag 當中附送嘅嗰個 pouch 嘅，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嗰個形狀啊、design 等等咧，其實都會係類似於嗰個 pouch bag 嘅。咁而呢一個袋嚟講嘅話咧，佢喺過一個官網嘅定義分類嚟咧，咁其實佢唔係屬於一個包款嚟嘅。佢喺官網嘅定義咧，其實佢係分類咗喺個 wallet 上面嘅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佢嘅真身咧其實係一個 WOC Wallet on Chain 嚟嘅。咁講翻呢一個袋咧，點解近年咧會係咁紅咧？我自己覺得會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，喺個重量方面嚟講咧，其實呢一個袋咧係真係冇得輸嘅。根據官網嘅數字嚟講咧，其實佢個重量咧係大概0.15 kg 嘅啫。咁就算你放咗啲日常嘅用品上去咧，咁譬如係一啲嘅銀包啊，或者係啲紙巾啊、化妝品等等咧，其實你孭起身嗰度咧，佢個重量咧，你幾乎係可以 ignore 咗佢嘅。試過咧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帶過呢一個袋去街啦，咁其實咧裝咗 passport 啊，裝咗其他日常生活用嘅嘢之後咧，其實你係會發覺咧自己咧係真係好似冇孭到袋一樣嘅，係真係好擔心咧，其實俾人偷咗咧都會唔覺嘅。咁所以咧重量嚟講呢一個咧係真係十分之輕嘅。咁相信咧有好多嘅觀眾們啦，如果真係覺得重量係一個其中一個自己比較 concern 嘅一個問題嚟講嘅話咧，呢個袋係絕對係適合你嘅。而第二啦，呢一個袋咧佢本身嗰個間隔咧都係十分之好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咧揭開咗呢一個袋面之後咧，其實咧佢係有3層嘅間隔嘅，第一層啦，拉鏈呢度有一層啦，同埋最尾呢度都有一層嘅。而咧呢一個最尾呢一層都有個 card holder 嘅位置，喺呢一格第一格嗰度亦都有一個 card holder 嘅位置。所以佢除咗呢度有3個間隔之外咧，其實仲有2個 card holder 嘅位置俾大家收納一啲卡嘅。你以為3個間隔已經好多咩？其實未係，因為佢個袋背面仲有一個間隔，所以其實佢係有4個間隔俾大家去收納唔同嘅嘢嘅。一個20 cm 左右 size 嘅細袋仔，原來佢已經有4個內袋可以俾大家去分門別類擺日常生活用嘅嘢咧。我自己覺得咧係真係十分之方便，同埋佢個容量咧係真係好足夠大家去使用噶啦。就算你話放一啲稍微大少少嘅嘢咧，其實你會唔會驚話賺一賺佢會擺唔落咧？其實冇問題嘅。雖然佢呢一度咧大家見到係比較薄啲啦，咁但係咧譬如放一啲紙巾啊，或者可能啲壓榨啲嘅一啲嘅物體放入去嘅，其實佢都有少少嘅一個嘅 flexible 嘅空間俾大家係膨脹啲少少咁樣放落去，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驚話係咪佢咁扁身就放唔到嘢落去咧？其實亦都唔係咯。咁第三啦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呢個袋款啦，都係個形狀 design 咧係比較潮少少嘅，甚或乎咧日本 Humanmade 嘅創辦人啦 Nigo 咧，佢自己都有孭過呢一個信封包。咁我諗咧其中一個受歡迎嘅原因咧，可能都係有好多嘅唔同嘅觀眾啦，有見過佢孭咧，咁所以先會入手呢一個袋款嘅。咁呢個袋咧其實都有一個地方咧，大家都要注意一下嘅。首先就係講緊呢個肩帶嘅部分啦。咁佢呢一條肩帶咧，其實淨係用一條好幼身嘅皮咧去到做嘅啫。咁而佢呢一條肩帶咧，其實係冇一啲特別嘅窿咧，俾大家去 adjust 佢嗰個帶嘅長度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真係話咧要 adjust 的話咧，你只可以係拆咗呢一個帶嘅holder 啦。咁然後咧打開呢一個信封包個袋身，將佢繞一 round，咁樣去到去調節嗰個 size，就變相咧好似單肩短孭咁樣嘅做法咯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一啦其實就比較麻煩少少，二咧其實呢個袋我覺得唔係好襯咁樣嘅孭法嘅。咁我會自己覺得咧係真係襯咧斜孭為主啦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對於一啲可能身高咧比較矮少少嘅男士或者女士嚟講嘅話咧，都會有個少少嘅影響嘅。咁但係for我嚟講啦，我自己身高大概170 cm 左右啦，咁孭起上嚟咧，其實嗰個長度咧就會啱啱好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嘅身高介乎於可能165 cm 至175 cm 等等嘅話咧，咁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嘅長度咧就冇乜特別嘅大問題啦。而顏色嗰方面啦，我自己覺得如果你話男士們考慮嘅顏色咧，其實我而家手上揸住嘅呢一個嘅海軍藍嘅顏色咧，都幾啱男士們去到用㗎。咁其次嚟講嘅話咧，我自己會覺得最基本經典款嘅啡色啦，咁都會比較適合多啲嘅。如果你話咧可能比較中意一啲 sharp 啲嘅顏色，因為可能好多人會覺得話細袋可以 carry 一啲 sharp 啲嘅顏色啦，我自己覺得咧綠色咧同埋黃色都係一個比較好啲嘅選擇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想冬天去孭呢一個袋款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灰色咧就會係一個比較適合啲嘅選擇啦。不過咧因為呢個袋始終個 size 咧係比較細少少啊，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用到呢個袋咧，咁你話未必冬天咧係會用得到咯。我自己覺得可能你話夏天佢出場嗰個頻率咧就會大少少，所以咧其實都係建議大家可能入手翻一啲藍色啊，或者係啲鮮豔啲嘅顏色咧，就會比較係襟用啲同埋好睇啲啦。講翻呢一個袋入手經過先啦。如果大家咧有睇過我
Hobo 嘅嗰一條片嘅話咧，都記得我有提及過咧，當時咧我喺內地去購買 Hobo 嘅時候咧，佢係需要我去配貨嘅。咁咧當時咧我就捉咗 Camman 陪我一齊去，而佢咧就幫我配貨咗呢一個嘅信封包啦。咁講翻價錢啦，咁當時我哋喺內地去購買嘅時候咧係可以退稅嘅呢個信封包。咁計埋退稅之後咧，圍翻港紙啦，其實個價錢大概係9600港紙左右啦。咁呢一個袋咧，以我所知咧，譬如而家喺香港去到購買嘅話咧，圍翻就應該大概1萬蚊港紙左右咁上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內地去到購買呢一個袋咧，就冇話特別有大嘅優勢啦。咁反而如果你喺日本啊或者韓國等等嘅地區去買咧，咁呢個價錢都可以做到大概係9000頭或者8000尾左右呢啲嘅價位咯。咁但係都回想翻啦，我睇翻網上面有啲 record 咧，啱啱出呢個袋款嘅時候，因為佢未咁受歡迎啦，其實佢定咗個價格咧，都好似係大概7000零蚊、8000港紙左右嘅啫。咁尤其是譬如喺啲歐洲地區買咧，就會再抵啲。咁所以啦，因為近幾年咧，咁經過咗呢一個嘅歲月嘅洗禮啦，呢個袋就變得越嚟越 hit 啦。咁所以個定價咧，其實每一年咧都係上漲得好緊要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真係好中意呢一個袋款咧，俾我燒到的話咧，就真係咧建議大家盡快去入手啦。咁上身嘅效果咧都可以同大家示範一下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咧都中意睇我拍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